一個 Euro step 唔得。我覺得今日順德飛鷹嚟以往見到左威教練嘅能力咧，哇，靚波啊！當然都要讚一讚基拔嘅後手傳波啦。轉邊過嚟基拔唔守佢啊，都射3分噶咯喎。楊博文回翻俾基拔，要等個遠少少啦，係啦，安全個波出翻嚟先啊！楊博文高位想話做個搏腳嘅擋俾基拔。英華出身啦，咁啊安青啦等等啦嚇，咁啊學界時期都出名嘅。好啦，睇下呢球，哇！基拔咁居港外援挑馬，相當之靚啊，做得。咁啊，俾翻阿基拔對住羅卓希入到去，但天明斯喺度，俾佢揾到個位喎。同進嘅防守啊，基拔卒之咧俾阿曉馬偷埋。哇！入咗就楊博文分咗去 corner， 俾翻出嚟基拔呢邊咧就俾佢敵入，就係多好多，即係唔會患得患失。咁呢啲就今日我觀察到嘅地方。好啦，基拔好波，咁啊俾到走底線嘅咧就係攞咗位，但係第一下俾唔到，而家先至再俾落去 double team 俾翻出嚟空咗嘅基拔3分。OK， 楊博文對住湯馬士俾翻出嚟，基拔一路喺出面等緊嘅。其實中間好密啊，有少剛剛打過咧，就係一個叫做拉布啦，就係大五角嘅戰術嚟嘅喎。嗱，頭先我覺得而家嘅東方換咗 Adam 出嚟，其實好好喎呢個狀況，因為喺位嘅曉馬落到就係基拔單對單，又嚟咧想話1對1㗎啦。咁但係科維斯準備做一個咧就係夾擊風火，都俾佢直接咧勾幾強啊！咁啊蘇利文俾翻咧就係基拔嚟一個遠射有。放啊！好啦，基拔對住安德拉鏟入去，轉左手上游。好啦，基拔3分有啦。就對永倫9月嗰場咧都攞咗雙位數字。好，呢邊有基拔，5個暫時打足。哇！呢個波真放籃啊輕咗下，啱啱咧就撞咗框前。基拔急停一個嘅中距離，亦都咧即刻攞攻啊！楊博文就。對位啊，對住阿鄧志恒，哇！基拔刁偉耀爭啲，基拔 OK， 幾下嘅擺脫，邵榮、蘇利文俾翻基拔，呢個波有少少猶豫嘅，最後都成個手有內有外啊！好啦，基拔急停嘅中距離，基拔都 fit 啊呢排。好靚喎！剛才嗰個二人籃球嘅合作咧係由後場到前場都出現嘅。哦，另一啲一路追住楊和，基拔中距離。咁啊打咗個16-5嘅攻勢啊，令到佢哋咧就係領先啦，係入上。其實我講咗啦，香港東方好啲嘅。好啦，咁啊有基拔單對單，咁啊對住吳松俊嘅轉身有埋，再揾曉馬。咁啊，再嚟呢邊咧就係左邊嘅進攻啊，都係基拔。咁啊，基拔失誤咗啦，2個大嘅失誤啊。好啦，基拔壓埋佢先，慢慢攞板。停得好快，咁啊去咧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咧即係始終養下蓋蒂斯先啊，擾亂下佢先，寧願咧放甩一隻都冇問題。呢邊哇基拔，咦？咧亦都一步一步咁樣咧係進逼嘅。基拔大橫一步，咁啊對住咧就係衛龍儀嘅。有機會殺中間轉左手，一個雙即係要出嗰啲就出啊！即係咁，但係佢當然冇忘記自己係即係一個控衞嘅，即係唔係輸咧？即係話佢今日就吃虧嘅地方啊！控晒嘅3分有冇10釘？可惜。哎呀，呢下咧就可惜啦。好，楊和偷到個波，好啦，2打1啦，有機會嗱，基拔去定係俾人先，決定自己鏟上去，哇！威廉斯避開佢。好啦。咁啊撞落去迪維拉就身形上其實迪維拉唔完全輸啊！最後落都係蔡俊勤嘅手上，入咗半咁滯㗎啦，彈翻出嚟啊！好啦，基拔攞到，由佢發動攻勢啦，鏟晒落去 ，OK。蘇利文俾翻基拔，決定自己鏟入去 ，OK。參與下比賽啊，可以落場啊，其他嘅 bench 嘅球員。基拔呢個中距離中。點咧通常都會落喺88號基拔身上噶啦，交換咗防守喎，張國全對住佢，哦呢個波甲一咧係會叫做稍為咧就停一停，可以藉住今次嘅全運會都攞多啲經驗啊！
好啦，基拔，哇，基拔今日2次都叫做錯失咗啊！好啦，換咗林海光出嚟啊，昔日嘅南華嘅戰將。咁其實有啲慢啊。咁啊，邵榮帶到入去，哇！今日執幾次波啦，都爭啲啦，即係教室呢度啦。咁啊，或者喺同一飛鷹啦，都喺個得分上都幫到好多㗎喺外圍。好啦，係啦，真係雙位數啦。其實剛才咧，即係我都好同意啊。咁啊，楊博文咧負責咧就係同阿蓋蒂斯去而家就係跳啊。咁啊呢邊啦，咁啊第一球入波，起到手唔成功啊！嗰邊長有填空，基拔好嘢，哇！小心受。好咁呢邊咧，而家咧就飛鷹嗰邊咧，裏邊就冇蓋蒂斯，咁所以你見到基拔咧，一見到冇咁啊。各樣嘢咧都係好多時比賽嘅關鍵啦。嗱，睇下啦，好多時早段又係靠基拔硬闖食硬嘅，講真。呢個位我好快轉過嚟，冇甩到。基拔再係繼續啊，基俾翻啦文俊浩。呢下嘅3分都係歪咗，咁啊裏邊就冇人搶㗎啦。佢射咗呢球波之後，好啦，基拔一個。